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閒地屋，我係阿 J 啊。咁今日呢，就講翻呢隻新版嘅龍圖紙橋呢，咁有咩唔同嘅啫？咁外裝盒分別呢，同舊版就冇分別㗎，都係一面兩個版本。但係點樣樣分？會有人問我點樣樣分呢個舊版同新版個外盒呢？係冇分別㗎。總之完全係分唔到，只係入邊啲件嘅金色會唔同嘅啫。咁時間關係，我已經拆咗出嚟去睇。今日主要咧都係睇下，同之前啲件咧，我細緻咁睇過係冇分別，主要係睇翻唯一最大唔同嘅咧就係佢啲金色。舊版本咧係比較暗啦，同埋啞色啲嘅，新版本咧係靚身好多嘅，但係佢又唔係電鍍嘅喎。嗱，大家可以見到係喺光嘅範圍之後咧，佢會見到佢係特別靚啦。咁我攞盒舊版嘅俾同大家對比下，呢個咧就係舊版嘅。舊版呢個表面係啞色啲嘅，係冇咁靚嘅。咁個廠方都講咗啦，係大致上佢只係收咗，即係轉咗第二隻噴色嘅方法，係冇咁靚嘅啫。係嗱，呢隻係舊版嘅，我而家手上揸緊呢版件係舊版嘅。呢個呢係新版嘅。可能係因為相機嘅質素問題啦，咁見到其實如果就咁遠距離睇咧係冇分別，係冇乜分別。但係如果你近少少睇到咧，佢係靚得好緊要㗎。當然呢啲一定唔係膠袋嘅問題㗎，佢係冇咁啞色㗎。但係我唔知點樣先可以拍到嗰種靚面俾大家睇。要喺實物上手，你揸喺上手你就會知道有少少分別㗎啦。係一隻舊版係暗啲嘅。一隻咧就係靚啲嘅。嗱，呢個都係呢個係舊版嘅。嗱，好明顯啦，呢度如果咁樣睇嘅話係啞色啲、暗啲，冇咁光嘅。但係新版呢啲咧就係點令佢喺邊一邊睇都好啦，佢都係好光嘅，比較光亮嘅。係啦，大致上咧就係咁啦。呢隻就係新版嘅龍圖紙橋嘅金色。好多謝大家，條片嚟到呢度。